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錄音快活咕碌。如果你第一次嚟到我個頻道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開埋鈴鐺個通知，同埋幫手分享條片，唔該晒。錄音快活咕碌，我哋招收谷友啦，詳情可以去到說明欄入邊嘅連結，撳入去睇下啦。大家好啊！全新嘅會員版心水大比拼嚟啦。咁我哋今季呢就會玩呢個估練馬師王嘅第二啊。咁一樣啦，估得最快嘅係攞3分啦，第二嘅就2分，第三嘅就1分。咁呢，開跑之前2個鐘呢，我就會將呢個表格呢就掉上呢個會員群組嘅。咁截止呢，就會係喺尾二，即係練馬師王截止嘅時間啦。咁贏咗嘅話呢，就有機會免呢個1個月嘅會費嘅。第二名呢，就可以免半個月。除咗咁樣可以得分之外呢，每一次嘅賽事呢，仲會俾一場波大家估嘅。估中波膽嘅話呢，會額外再加多3分。呢一個呢，鬥快嘅只係得1個名額嘅啫噃。先嚟睇返會員版心水大比拼啦。11月5號嘅練馬師王第二呢係姚本輝嚟㗎。咁 Andy 就估中咗最快啦，咁啊攞咗3分。去到夜晚呢，我哋就估呢個布魯日對巴塞羅那嘅歐冠賽事啊。到最後呢，鬥到3-3，咁但係就冇人估中啦。咁啊11月份呢，攞到3分嘅 Andy 暫時係帶緊頭，咁其他兄弟姊妹要努力啦。大家好啊！尾場左擊手係咩嚟嘅呢？其實呢，佢就係上一季重點場次推介守尾門嘅進化版。因為喺尾場咁關鍵嘅時刻，要逆風翻盤，贏唔贏到都係睇最後一擊嘅。咁當然我唔會亂咁推俾大家啦，我會逐隻分析，包括埋馬匹狀態啊、場地嘅變化、部署啦、數據啦，全部都會講晒俾大家聽嘅。講白一啲，嚟到尾場，梗係搏唔好輸晒，甚至乎可以反敗為勝啦。所以如果你中意尾場搏殺嘅，就一定要嚟睇尾場左擊手啦。大家好，嚟到今次尾場左擊手啊！今次呢係呢個11月9號咯，星期日莎莎婦女銀袋日嚟嘅。咁尾場呢，就跑呢個2班嘅1400米，都比較少一啲啦。咁我哋先嚟望下，而家暫時邊一隻係大熱門先？而家尾場暫時大熱門都不出所料嘅係2號嘅光年魅力啦。咁呢，由於佢分數呢，就擴闊到105分上限啊，咁所以維港智能就落咗嚟跑。咁變成啲磅呢，全部都壓晒落去。咁啊，由呢個遙遙領先開始已經係120啦。跟住潮州精神仲116添。咁好啦，咁到底呢一紮馬又點樣稱呢？咁其實呢，大家都睇到我呢度寫咗。狀態呢，除咗呢隻初出嘅10號星環之外呢，佢狀態比較低一啲。其他馬嘅狀態呢，都唔係太差嘅，始終都跑到嚟11月份啦。高班馬都比較混亂一啲，同埋呢一組馬放頭馬都特別多㗎。咁到底會唔會因為呢個原因，去到入直路全部嚟晒啲後追呢？因為放頭馬多，扯快咗個步速啊！咁呢個都好有可能㗎嘛。同埋呢，
今次賽事跑 C+3啦，會唔會飛到出太遠追，又會追唔切呢？咁可能臨場呢，要睇翻到底啲馬係點樣跑法，嚟邊樣，仲更加上換完草添。通常換完冬草都係你放噶嘛，咁所以其實都好睇現場嗰個形勢去再執生。咁而家首先初步睇咗點樣揀法先啦。咁我哋講下呢隻10號嘅初出馬星環先。咁啊初大交叉唔係，呢個係鼻箍嚟嘅。初大鼻箍除咗佢喺外地嘅配備眼罩，標佢先啦。我呢隻咩馬呢？呢隻馬呢，嚟香港之前喺澳洲呢已經跑咗9場噶啦。咁啊贏完呢個處女馬賽之後呢，佢就跳上去跑啲級制賽嘅。咁啊贏咗呢個考菲爾德嘅秋季經典啦，2級賽嚟嘅。再贏埋呢個奇納錦標啦，都係2級賽嚟㗎。咁跟住澳洲打比嗰場，佢係跑第3嘅。咁呢隻馬應該係幾犀利嘅馬嚟喎。咁本身呢隻馬爸爸呢係何其熱啊，杜拜威啲仔嚟嘅。本身贏過6場，由1400至到1600米啦。媽媽呢就贏過3場，1400至到2050米啊。咁唔怪之得可以跳上去跑到打比啦，因為本身個處女馬賽呢就贏1600嘅。咁之後再跑個路程係1800、2000，咁澳洲打比係贏2400嘅，即係佢個路程2400，但係佢跑第3啦。嗰一屆呢，佢就輸俾陽光小姐嘅，我哋大家都有轉播，雖然我唔記得咗第3隻馬嗰個譯名叫咩名啊，唔緊要。咁啊嚟到香港叫星環，咁啊插班就先跑場1400，我估計呢隻馬係唔係打比做目標嘅呢？大家拭目以待啦。不過而家暫時呢，狀態算係初起嘅啫，咁啊可以備忘呢隻馬後邊嘅發展啦。好啦，其他逐隻嚟睇咯噃。1號嘅維港智能咁啊，終於落嚟2班跑啦，叫做終於啊，因為佢嘅分呢長年都高企嘅。今季呢跑咗3場，但係啲走勢呢完全未復甦嘅。近呢2場出閘呢仲有啲慢添，同埋跳上嚟跑啲加長咗個路程。咁但係呢隻馬其實7 win 呢都係喺1200嘅。咁所以上嚟跑1400，我都係當佢減分先㗎啦。咁所以仲105分上嚟頂高個榜。咁因為同馬房嘅光年魅力佢係100分嘅，如果佢唔跑呢，光年魅力就要孭135啦。咁好啦，佢出咗嚟跑之後，輪到光年魅力咯喎。咁啊，其實呢，今季復出跑第1場呢，佢就輸咗俾竹園嘅，不過就跑3級賽。佢叫孭住個中榜咁樣，咁但係輸俾竹園，咁啊跑第7，其實都係輸2個半馬位嘅啫。翻落嚟呢一組跑2班，攞住個3檔，又有翻啲利嘅咯喎。咁所以潘頓都好啦，雖然我貼親佢都好似唔一定唔得嘅，咁啊得嘅機率低少少，咁但係都會得嘅。咁但係喺我眼中，無論潘頓嘅馬幾叻都好啦，都係配腳先嘅，咁所以就2擺第2格先。繼續咯噃，健康愉快啦。上場呢喺2班就贏呢個遙遙領先同康樂高球嘅。咁當日康樂高球啊復出跑第1場添，咁啊犀利嘅。咁啊贏完馬之後加咗佢5分，上返嚟98分。咁啊繼續跑返1400。咁但係呢隻馬呢，一季係1劑嘅啫喎，再跑個劑通常都係行近多啲。咁啊今次
繼續係周俊樂5檔，但係佢埋邊有同樣美麗㗎嚇。所以就最多都係配腳個位置，可能佢均速攬到，韌力又夠，因為狀態係冇回落到嘅呢隻。4啦，陸續無限啦。咁啊，1400呢，其實佢係贏過嘅，咁但係遠征完返嚟咗成季呢，好似暫時都未係好復甦。今季呢，就10月26號復速跑咗場2級賽，咁啊全程係跟尾嘅添。咁啊今次換阿妹上去2檔，咁啊伍鵬志2隻都用女騎師。但係即係雖然佢咁嘅安排一定係有佢原因，咁但係好似2個騎師調轉咗嚟擺咯，我覺得。因為後邊5號飛鷹翱翔嚟嘅。咁但係佢咁嘅安排當然有佢嘅原因喺度啦。咁我就陸續無限呢，就等佢再好返啲先再跟進。咁5號飛鷹翱翔啦。因為呢隻就擺前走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先至會話2個女騎師調轉咗嚟擺嘅，因為放頭走。用阿妹揀埋個榜，咁啊其實好似感覺上咁樣會着數啲啦。咁但係飛鷹翱翔呢，其實先係季內復出嘅第一場嚟嘅啫喎。但係呢隻馬呢，近呢2季久休復出嘅第一場啊，都贏嘅。唯一今次呢，就係佢攞住個10檔，同埋今場放頭馬真係多。佢放唔出呢，可能都係位置嘅啫。咁所以雖然我話2個女騎師掉轉咗啊，咁但係飛鷹翱翔擺道遠因上嘅呢，好明顯搏殺嗰個手影就似啲，咁所以擺呢隻喺第3格。6啦，太易穩呢一隻呢。雖然贏馬就唔係呢個路程啊，都係1200比較多啲。咁但係田草1400呢，其實佢都跑過2個第2嘅。咁啊，今季呢，就已經跑咗2場。咁啊，2場喺呢個1200追上嚟呢，都係爭少少啊。咁第一場佢跑第7，輸俾好有心得啦。上場過返去谷草。咁啊，黃志宏啊留到包尾追上嚟，咁啊結果跑咗個第6，輸俾風雲冇事嘅。咁啊，隔1個禮拜再嚟跑啦，咁啊上嚟跑1400。咁啊，但係喺呢棚馬佢係淨係需要孭116磅嘅啫，攞住個7檔。如果真係步速扯快咗，咁其實佢係有啲着數嘅，所以我就擺咗佢喺第5格先。呢4連環4重彩腳啊，好7啦，勁進輝煌咯噃。呢隻呢，今季已經跑咗3場噶啦。咁其實呢隻馬3 win 呢都係喺呢個路程嘅。咁啊，上一場跑呢個田草1200呢，佢輸俾好有心得。咁啊，輸4又4分1個馬位嘅。咁啊，上嚟跑1400。咁但係就11檔嗌到啦。最近呢個馬房呢，都仲未係好復甦，淨係適合配呢個4重彩腳嘅啫。咁所以啊，擺喺第5格先。打錯好。8啦，遙遙領先呢隻真係犀利嘅。今季呢，未甩過獎金。近呢2場呢，都係緊跑第2啊。咁啊，一場呢就輸俾健康愉快啦，上一場呢就輸俾初出馬鋭盛人生啊。咁今次13檔，佢喺外檔殺埋嚟，因為睇落呢，佢係跑得偏均速一啲嘅，步步攬，咁所以外檔呢，就反而好過內檔嘅。
咁啊13檔，咁前邊有足夠嘅放頭馬。我覺得呢一隻喺前邊翻入嚟嘅機率都高嘅，所以呢，就擺喺光年魅力嘅同一格，同埋呢隻馬跑呢個路程未甩過前三嘅，係犀利嘅。8號，好啦，9咯噃，潮州精神。咁呢隻本身有啲傷病底嘅話，一係喘嘅。今次呢，就第一次配艾少禮。咁以前配巴道嗰啲呢，即係佢知道佢嘅發力點，知道點樣騎呢。雖然艾少禮同巴道呢都係歐洲式嘅騎師嚟嘅，咁但係始終都係第一次騎。萬一喘，咁就喘㗎咯喎。雖然喘佢都會近，咁但係就未必會上到名啦。對走咁多底下呢，我自己都係擺喺啲4連環4重彩腳度，好似感覺穩陣啲。如果佢係巴道騎返我就要，咁但係可能因為個磅啊，因為去到9號已經係咩116啦，做唔到嘅關係啊。10星幻講咗啦，11風再起時呢一隻呢，跑呢個路程跑3次最叻都係跑第4。其實呢，今季復出跑第一場跑田草1002啦，蔡明紹拖到佢包尾追上嚟，又係跑第4。呢隻馬呢，就中心有狀態，但係經常呢都係3344。咁啊，繼續跑1400。咁啊，梁家俊4檔可能都係3344嘅啫，所以呢一隻呢，都只係適合喺4連環4重彩拖腳嘅。好啦，12啦，同樣美麗呢隻大爆發啦，因為已經跨季攞咗3 win， 仲要係一轉跑法擺前走就贏啦。咁啊，上一場呢，喺3班就贏呢個南區之星同醒目先驅，咁就唞翻個幾月去到呢個莎莎婦女銀帶先跑嘅，係唔係同呢個美麗係一齊出擊咁樣啦？咁仲要俾佢抽到個1檔添，真係發達啦！咁啊，第一次上到嚟對呢啲對手，但係呢，因為佢擺前走，又孭住個輕磅。所以係有啲賺嘅，即係只不過會唔會因為放頭馬太多扯快咗個步速，佢返到嚟頂唔到，咁呢個真係要跑過先知。咁但係以佢個狀態咁 fit 呢，點都係擺前格嘅，咁所以我就擺咗佢喺同呢個飛鷹翱翔一齊。12 OK。13米奇啦，喺我眼中呢隻都係1600係好過1400嘅。雖然1400呢，佢都跑過一次第2，就喺上季輸過俾光年魅力。咁但係今季出嚟跑咗幾場，都係輸啲個零馬位。暫時嚟講呢，佢嘅狀態未推返上去嘅。仲要14檔添，我俾啲時間佢啦。14進跑得啦，呢隻呢，就上一季同今季呢，都係久休復出嘅第一場上名，咁跟住就冇啦後邊。咁啊啱啱呢，前一場就係喺好有心得後邊跑咗個第3，咁跟住上一場呢，就跑第12，輸4個幾馬位，都係輸返俾好有心得。咁暫時嚟講呢，可能佢要落返3班，再減下啲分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再走返入近啲啦。咁好啦，14隻馬入邊呢，就括咗9隻馬出嚟，其實都算多嘅。咁到底點樣揀法呢？咁第一格咯喎，281對。咁啊睇返當日
到底兩位騎師嘅表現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如果以呢個1/4嘅準成呢，我會要咗遙遙領先嘅，因為呢隻係未甩過前3㗎嚇。跟住先要翻光年魅力，希望潘頓3檔跑得好啲啦。因為馬房呢都好似仲未上力啊，都已經嚟到11月啦。跟住啦，5同12呢兩隻係放頭馬嚟嘅，我就揀咗輕磅嗰隻先，所以就12，跟住先要翻5。咁啊，剩翻呢5隻點樣揀呢？3呢，我覺得健康愉快已經交代咗啦，咁啊，所以就最多都係啲4重彩腳嘅啫。咁然後就喺6、7、9、10呢4隻裏邊揀啦。9第一次配艾少禮，我有啲保留，所以呢就多票先至拖翻落去。6、7、10啦。對唔住喎，唔係6，唔係10嚟嘅喎，應該係11嚟嘅喎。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應該係風再起時嚟嘅。咁風再起時呢，就係嗰啲經常唔知點解衝上嚟跑3344，但係前邊有咁多隻呢，佢上名嘅機率又低咗啦，即係前4嘅機率又低咗啦。咁所以9、11啊先擺低，咁啊剩翻6同埋7。咁我先擺6，再擺7，咁然後先再到3、9、11嗰3隻，全部擺翻晒落去順翻嘅先。3始終覺得都係交代咗，呢個馬房可能一劑1年一劑都唔奇，始終都嚟到9歲啦嗰隻。咁好啦，呢個呢就係我離場嘅初步分析嚟嘅，睇下到時到底係利放定利追啦。跑私家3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，希望大家今日贏多啲啦。拜拜。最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歡迎留言問馬仔，我哋下集再見。